哎呀，大家好啊！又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 Wing 啊。咁今日哇不得了啦！之前經過呢個深水埗啦，咁就見到有盒咁嘅模型車仔，咁就我記得唔係模型船仔啊。咁啊，我一時覺得咁得意，係咪真係得㗎？咁啊，我以為係真係擺喺度就咁自己向前行咁嗰啲啦。我見到佢咁嘅價錢，算唔算到啊？79蚊啊，79蚊。跟住見到隔離有支控嘅，咁神奇。咁我就覺得哇，咁啊點都要買嚟開箱試一試啦。即就算嘥咗呢79蚊，我覺得都要買嚟翻嚟玩一玩，試一試究竟係咩環境。咁啊，其實呢個已經開咗㗎啦，我擺翻入去嘅啫。咁啊，開俾大家睇睇，咁究竟裏邊有啲乜嘢？咁你見到啦，哎呀跌咗條線。咁呢個就呢條就係船嗰條充電線啦。佢嗰個頭又係啲唔係普通，唔係嗰啲 Type C 啊嗰啲頭嚟嘅喎，係呢啲咁樣嘅電子頭嚟嘅喎。咁充隻船嗰個充電啦。咁佢就係呢個控嚟嘅。其實咧嗱，我試過嘅。因為呢度入電啦，入幾粒，入3粒3A 電嘅。咁啊，呢啲你睇到其實係01咁樣嘅啫，左右01咁樣嘅啫。咁啊，呢啲掣咧，我同你講，全部冇用嘅，得呢兩個控位係有用嘅啫。我試過㗎啦，呢啲係冇用嘅，冇用嘅，呢啲掣全部冇用嘅。咁呢個就係個控啦，咁就。隻船啦，咁啊，會着燈嘅喎。你落佢呢個設計幾好嗱，你見到呢度兩點咧，呢兩點咧你擺咗水嗰度咧，佢先會通電嘅，所以你唔會話攞起佢嘅時候一撳到個掣咧，呢啲掌咧刮到自己隻手咁啊受傷。佢呢個設計我覺得幾好嘅，即係算係安全設計啦。咁啊，嗰個充電位咧。就呢個位咁啊，插條線 USB 插呢度，咁就到期時充電啦。咁啊，充電嘅時候呢度會着燈嘅。如果充完咧，佢就會熄燈啦。咁好容易簡單嘅啫。咁就有嗰啲螺絲批啊、掌啊咁樣嗰啲啦，有個螺絲批俾你啦，有嗰啲船掌等你。你始終佢啲膠件咧，佢貨你一壞咗可以換咧。但係算係嗱，我咁講啊。算係唔錯噶啦，即係等你唔使買個話新。如果壞咗個獎嘅話，咁呢啲我覺得都值得讚賞嘅。咁啊，再有個說明書啦，仲有日文添喎，哇不得了啦！日文、英文係咯，呢啲係咪英文啊？喂，有啲都唔知咩文嚟添喎，大佬係咪？係嘛？嗱，最緊要有中文，不過簡體字嚟嘅。咁啊，冇辦法啦，我哋融入大灣區啦，你都冇辦法噶啦，要練要學噶啦呢啲嘢。咁你而家喺呢個環境嘅生存就係呢個生存法則嚟噶啦。你唔學，咁人哋淘汰你啦，就係咁簡單呢啲嘢。咁啊，其實就試咗嘅，我攞咗室外嚟試一試嘅，試咗呢個點樣嘅。咁啊又俾埋一陣連埋條片俾大家睇下咩環境啦。好，我哋去片，咁就試下而家嚟呢個室外度試一試啦，佢嗰個成架船嗰個效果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又想象中又比想象中厲害喎。如果呢個價位嘅話，咁就一架船仔嘅話咧，咁就算係即係幾100蚊，我覺得已經超值噶啦。咁就有呢個咁嘅性能。因為如果呢個價位嘅話就唔錯嘅。咁啊攞嚟自己玩下都 OK 咯。咁你唔好諗住話攞嚟鬥快嗰啲，呢啲就你唔好諗啦。即係自己喺屋企玩下，即係自己喺屋企泳池嗰個水池玩下，即係自己喺屋企個浴缸玩下咁啊算數㗎啦有時候。但係佢嗰個距離就唔係冇想象中咁短嘅，但係就唔好行咁遠，太遠你都係會 control 唔到嘅。大概3米度咧，2-3米度咧，嗰個控制距離，咁就都 OK 嘅。
咁就咁啊睇下下次再開啲新嘢俾大家睇下咯。咁啊呢條片去到呢度啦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